大家好，我哋係 Bubble Pig。咁今日咧，我就會拍我哋嘅三個我哋即係2個鐘整自己製造嘅 slime。咁我哋先俾你睇啊！我哋咧會數呢個、唔知同埋呢個，因為唔記得咗，唔知嗰個擺咗喺邊。所以就有。咁咧，而家我哋就會介紹呢個有情黃魚橋。咁咧，呢個 slime 咧就好 soft 嘅，係好毒啦。係佢超好毒啦，同埋佢超好拉。而家我哋就係放一啲 shaving cream 同 shaving cream foam 都係一樣嘅。日本城買㗎，起碼要29蚊啊！嗰陣間好 cheap 啦，我都覺得啦。因為出邊買嗰啲咧，可能係30幾蚊到40㗎。其實呢個本身已經係 fluffy slime 嘅。係我哋想整 dry fluffy 嘅。本身咧，我哋係想整呢個係 snow slime 嘅，即係一個超 fluffy 嘅 slime， 即係變成 snow slime，因為佢太白啦。呢個都好白嘅呢個 slime。係。咁咧，我哋就好中意白色啦，所以咧。我哋唔係成日都染色，好似呢個色咧，我哋唔係好中意呢個 slime，同埋咧，因為你唔好以為我哋叫 Bubble King 嗰啲 slime 啊，嗰啲嘢都係粉紅色㗎。係。我哋叫 Bubble Pink 咧，但係我哋咧都係好中意 white 嘅，所以我哋叫 white bubble。但係咧，我哋仲未改啊！但係因為我哋最中意嘅顏色都係 pink， 但係我哋咧仲唔中意即係太顏色嘅 slime，因為如果你擺耐咗嘅話咧，嗰個顏色好容易乾噶嘛，因為顏色都會乾噶嘛。所以而家咧就可以介紹一個 jumbo slime， 個最大嘅咁係我拍啦。咁而家呢個邊個拍啊？咁咧，而家咧，我先攞出嚟先。係一個 fluffy 嘅 slime。哎呀，呢個好大，但我都覺得你哋即係有時候嗰啲人就係覺得咁細，因為佢哋整嗰啲衫係好大。咁其實咧，有啲人咧覺得整得咁大嘅 slime 咧，係咪有好處嘅咧？我就覺得唔係㗎啦。係咯，只係整啫嘛。其實整咁大已經係算好大㗎啦。同埋咧，你整完咧就即係好嘥啊！係啊，即係過幾日咧，你就唔中意啦，真係。係啊，即係我哋以前咧係我哋有個拍檔嘅，跟住咧佢本身就好中意 slime， 跟住咧我哋整咗一個差唔多有呢個 feel 晒呢個嘅 slime， 跟住佢咧就首先好中意個 slime， 跟住咧過咗一排咧，佢同我哋講。你要咗嗰個 slime 啦，如果你唔要嘅話都抌咗佢。跟住我哋問，你本身好中意 slime 嘅喎，點解你會抌咗佢嘅？咁而家我哋就放書邊放。跟住佢話佢唔中意 slime 咯，所以整一個咁大嘅 slime 真係冇好處。但係咧，呢個 slime 唔係整大嘅，我哋冇整，即係我哋係本身係差唔多咁大嚿嘅咋，我哋係加 shaving cream 啊，加嗰啲 bubble 啊，先可以變得咁大嘅。係啊，所以差唔多都，如果用水洗咗好多佢嘅話，先得咁細嘅啫。其實咧，加 bubble 咧都好似 shaving foam 咁噶。但係 bubble 冇 shaving foam 咁好咯。係。睇到啊！啱啱我唔小心即係咁咧，有一啲咧飛到佢嗰個 slime 有咩？係啊。我睇唔到。咁咧，而家就係請黃魚橋做嗰個藍色嘅 slime。咁咧，藍色嘅 slime 就喺呢度先。哇！切，睇到。
咁呢個就係我係用一個 Cat Nixon 嘅好豬。咁咧，我哋下次個片咧就拍 Cat Nixon 㗎。呢個我覺得呢個唔係好好讀同埋好好玩咯。嗱，佢而家要試下讀先。我話3、2、1，你就讀。3、2、1。等下，我哋再嚟一次啊！3、2、1。咁咧，我就玩下呢個衫啦。等下。咁佢都幾好拉啦。其實你真係可以講佢好拉嘅，因為咧多數嗰啲鬼口水咧都唔好拉㗎。所以咧，呢個衫已經好好，入邊咧係有一啲白色嘅珠珠嘅。咁而家我哋再嚟一次啊！3、2、1。咁咧，呢個衫就好好讀㗎啦，係有一個藍色。如果你睇到係有一個藍色，如果喺鏡度 show 嘅話，呢個係好似白白，即係好淺好淺嘅藍底咧。如果真實嘅話咧，係一個綠綠地顏色。如果你睇唔到，其實如果你咁樣睇嘅話，真係好似有一個咁樣就。咁樣就係啦，咁我哋嘅3個 slime 就 show 完啦。咁希望你中意，記住訂閱喎，同埋 subscribe 喎。訂閱同埋 subscribe。係啊。跟住咧，咁咧，今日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